等咗8年，終於等到啦！我身後呢個地王廣場位於西區中心地段，呢個位置呢，好多中山人呢都打咗好多年嘅問號，究竟係賣定係爛尾呢？今日呢，終於開售啦！咁呢個位置呢，係好多中山人嘅回憶。嗱，樓下呢係我哋嘅母親河碼頭、步行街、摩天輪都喺我哋樓下。呢個位置呢，車水馬龍，見證咗中山人發家致富嘅地方，好多人嘅回憶。喺呢度養育咗幾多偉人、名人、企業家。呢個樓盤終於賣啦，外售戶型呢，117方到190方。有冇興趣嘅老細買返個回憶？睇房嗱，豪宅嘅定義係咩呢？呢度呢就可以講俾你聽啦。190方3房，呢個戶型呢係港澳人士最喜愛嘅戶型啊！嗱，好舒服啊！睇入去啊，成個環境呢可以俾到你一返到屋企呢好舒服，真係都唔想出街。好啦，咁呢邊呢，你睇下呢個廚房，哇！人哋156方、200幾方都冇做到咁大嘅廚房，咁呢度呢仲加一個生活陽台。呢個生活陽台呢，如果喺呢度加返張茶台呢，兩公婆喺呢度吹下水呢，都係幾寫意㗎。好啦，咁睇返出嚟呢，我同你哋講啊，我哋呢間屋呢係冇陽台㗎，只可以用乾衣機。好啦，咁休息區呢度呢，呢邊係兩房啊嚇，咁工位呢喺呢個位置，咁落嚟呢係我哋嘅兒童房啊嚇，嗱都好精緻，咁兒童房呢會細少少。好啦，咁呢間房呢就好舒服啦。OK， 主套呢一定要睇啊，超級豪華呢個主套，30幾方嘅主套係咁樣啊，正咧。嗱，如果想舒適嘅呢，住得舒服嘅呢，可以考慮呢個單位啊，可以考慮呢個單位，超舒服。因為你諗住係養老啊嘛，養老當然係舒適啦。你唔好理佢實唔實用啊。我講俾你聽，就係唔實用，但係就舒適。咁自己住，梗要住得舒服啦，係啊。咁而且呢，樓下呢可以滿足到吃喝玩樂。嗱，樓下就係我哋嘅商業街啦，摩天輪啊、步行街啊，都喺我哋樓下。咁我哋仲自帶空中花園啊，食完飯呢可以落去行下，足不出戶都冇問題。啊，咁樓下呢都係我哋嘅母親河啊，咁呢個位置呢相當之好啊。好啦，咁廢話唔多啊，有興趣嘅粉絲呢可以評論區溝我帶你過嚟睇豪宅。